呢段片呢，就純粹欣賞下呢隻卡芬嘅金針金字波浪紋面啊！嗱，波浪紋面呢有好多做法啦，咁但係呢種呢就特別少少嘅，基本上呢，佢就不規則嘅。咁你見到有時呢，咩奧米加嗰啲潛水錶都有嘅，咁呢嗰啲就悶少少啦，純粹係一個幾何式嘅規則咗個圖案。咁但係你見到呢，基本上呢，忽忽都唔同嘅，係咪好似呢一種毛毛啦、海浪嗰種感覺啊？再配合埋呢種金針呢，係幾靚喎！如果你想買呢隻咁靚嘅金針金字波浪紋面，立即打呢個電話同你留貨。